今日咧我就 show 呢個 apps 俾大家啦。咁呢個 app 叫 Logic Pro。咁首先咧就撳入去呢個 Logic Pro 入面啦，跟住咧就撳加啦，撳 Tracks 就撳 MIDI 綠色呢個。咁咧呢度咧我左手邊咧有好多樂器啦，同埋右手邊咧就有啲 setting 嘅。咁我首先咧就介紹下呢啲 setting 先。咁呢個咧呢個三角形咁嘅嘢咧，呢個咧係一個拍子機嚟嘅。咁聽住啊，咁樣拍子機嚟嘅。咁呢個咧拍子機隔籬咧，大家見到1、2、3、4嗰度咧，你咧就係數，即係有幾多個班入過嚟咧，跟住咧個拍子機再即係數班，再有一個咧就呢一個就係個 key signature，即係嗰首歌咩 key 同埋即係咩調啊，例如 C 大調啊、A 大調嗰啲咧，同埋呢個咧係個 tempo 啦，即係你可以校幾快幾慢，同埋呢度咧就係個錄音掣啦，呢紅色呢個咧係個錄音掣嚟嘅。咁咧我一撳咧就會自然咧係會錄咗音嘅。咁咧我錄音之前咧會揀樂器先。咁我首先咧我揀我最中意嘅鼓啊，因為我好中意打鼓啦。咁咧其實咧你撳 drum 啦，其實你可以揀乜都得嘅呢度，但係我自己 personally 咧係中意呢個嘅，就撳呢個啦，就將人 drop 落去。咁大家咧會見到一個鼓盤咧就喺度噶啦。好，咁我而家喺度玩下先。OK， 咁我錄完啦。咁咧想聽翻咧就撳翻呢個叫翻去由頭咧，咁就聽。咁我聽一次頭先我打咗啲咩啦？唔係幾順喎，同個拍子。唔緊要 quantize。咁咩係 quantize 咧？你撳呢個綠色嘅一次咧，即係撳2次啦，就會見到 cut、copy、edit、delete 嘅，就撳 edit， 跟住就撳 quantize， 就撳呢個 1/8。咁我聽下先。OK， 咁好咗好多啦。咁咧，我點樣咧？再 duplicate 咧，即係點樣再加咗一條出喺下面咧？你其實咧唔使再撳加，跟住再新增再下一個 track， 你其實可以撳呢個啦，就撳 duplicate， 跟住 rename 下面咧 duplicate。咁我而家就加個 hi-hat 先。呢度，OK， 咁咧又係同樣嘅方法，就 quantize。咁咧如果你想加其他樂器咧，又係咁樣加嘅。咁如果大家想改個名啦，例如呢個樂器咧叫 drum， 撳呢個咧就撳 rename， 第一個 rename 就撳 drum。咁呢個咧你可以改名，咁你知呢個係 drum 嘅。咁咧你問 Cassie，如果你兩個 track 你點樣可以 combine 埋變成一條 track 咧？咁我點樣做咧？咁咧我就用個手指啦，
你見唔見到一個類似灰色咁嘅嘢？你咁樣將落去咧，就撳其中一個，例如我撳上面啦，就見到 cut copy delete，跟住碌到喺下面就話 bounce and join， 就撳第 bounce and paste， 跟住就撳 join 咧，就撳第二個。咁聽下個效果係咩先？咁咧係好咗好多啊！咁如果你唔想呢條 track 嘅話咧，你可以咧撳一撳，就話 delete。咁呢個咧就係介紹咁多嘅Logic Pro 嘅功能。咁咧我到之前咧就同大家 save 咧。咁點樣 save 咧？咁 save 咧係好簡單嘅。就係撳呢個話，如果你係第一個 project 咧，就係話 project 咧，咁呢個咧就係 save 嘅。你翻轉頭，咁咧就係 save 晒你全部 Logic Pro 嗰啲歌啊，嗰啲作品喺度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Logic Pro 嘅教學片，同埋要其他嘅 Logic Pro 教學片，記得留言留個 comment。俾我啦，拜拜，下次再見。